今日去咗一個牙科診所去做植牙手術啦。雖然係一個好短嘅時間，大概半個鐘嘅一個小手術，但係始終都係要一啲入侵性喺個牙肉上面去打個窿啦。咁喺嗰半個鐘嘅時間裏面呢，我係覺得我個健康或者我個命運呢係交託咗俾個牙醫或者係嗰個操刀手身上嘅。即係嗰刻我感覺到有少少痛啦，亦都我唔可以做任何嘢啦，我只可以眯埋眼當乜都冇發生咁樣。當然打咗麻醉針就冇咁痛嘅，但係你感覺到嗰種震，感覺到嗰種喺度開緊、喺度轉緊嗰啲肉嗰啲感覺，㗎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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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其實都係有啲驚嘅。所以呢，我哋平時會覺得揾錢好緊要啊，做呢樣嘢好緊要，做嗰樣嘢好緊要啊，人情世故好緊要啊。講到尾，當你嘅健康出現咗問題，或者當你係需要去接受一啲手術去處理你嘅疾病，其實嗰刻乜都唔重要，所有嘢都係身外物，最緊要係可以平安地無事，呢樣嘢先係最重要。有句說話好老土，健康係最重要，真係好老土，我哋聽到厭晒。呢句說話其實係出自身體出現過問題而經歷過一啲好慘嘅一啲人生狀況，跟住領悟出嚟嘅一啲好重要嘅人生哲理，係來自呢啲人嘅口中。但係聽嘅人多數都係聽完就算，除非你嘅健康亦都出現過一啲好嚴重問題，你聽嗰刻你先會深深認同。冇事冇幹，真係要每一日為自己嘅健康加分。以下呢3個健康習慣，我日日都會做嘅。第一，盡量少食一啲好重味嘅嘢，特別係甜嘢，因為甜嘢其實係會影響我哋好多身體健康，特別係牙齒啊。我每一次食完甜嘢，我都會即刻啷口，跟住揾啲撩牙棒去撩牙嘅。你呢啲好少嘅動作，其實如果你每一日都去着重嘅話，其實你棚牙係會起碼比其他成日食甜嘢嘅人起碼咁捱多10年。第二樣嘢，唔好咁夜食飯，夜食飯就代表瞓覺嗰陣時仲喺度消化緊，咁你好難瞓得好，瞓得唔好你第二日精神又唔好。第三樣嘢，唔好食咁飽，後生梗係冇所謂啦，後生你梗係有幾多食幾多啦，但係當你年紀慢慢大呢，6、7成飽，甚至夜晚盡量少食。見到好多有智慧嘅長者，甚至成功人士呢，佢夜晚係唔食飯嘅。如果你晚餐飯都係好豐富嘅話呢，係會嚴重影響你嘅健康嘅。曾經聽過一句說話就係，如果你想威脅某個人嘅性命，咁你就慢慢請佢食一啲豐盛嘅晚餐啦，仲要請埋食宵夜啊。呢幾個建議希望可以幫到你，亦都希望今日你聽到我呢句說話，健康最重要，唔係左耳入右耳出，而係真係可以俾到你一個深切嘅領悟。